最後我講一講就係關於大悲咒水嘅修法。大悲咒水修法有好多種修法，呢度我傳授嘅係一個比較簡易嘅。呢個方法唔係密宗傳承俾我嘅，係因為我自己本人得到大悲咒水嘅功德。因為喺我細路好細個3歲嘅時候，就俾人用一間鐵釘插落嗰隻右眼嗰度，個鐵釘嗰啲鐵鏽就喺個水晶體嗰度。咁當時嘅醫學水平係冇法子開刀，而當時嘅藥物亦冇法子消炎，因為嗰啲鏽藏喺個水晶體度，你點樣消炎佢一樣繼續含膿生鏽。咁後來我就得到一位和尚俾咗呢個佢所收嘅大悲咒水俾我洗眼，佢俾我媽媽同我洗，咁就好奇怪，就係嗰啲鏽就喺個傷口度自己滲出嚟。咁嗰啲鐵鏽滲咗出嚟之後啊，就比較容易搞啦。咁所以個眼科醫生就將佢醫好咗，就只係變成散光，咁已經係好幸運。咁呢個大悲咒水啊，我係從另外一位修大悲咒嘅居士嗰度學翻嚟嘅。就你要準備嘅水一定衛生啲咁多，最好就用滾水嚟到放冷佢。咁你就供一個千手千眼觀音嘅像，放呢杯水喺前邊，你自己可以跪喺個觀音像面前念咒，或者坐喺個觀音像面前度念咒都得，對住個杯水。至少每日要念21籌咒嚟駁住，即係唔係話叫你每日念21籌咒咁少，你可以盡量念1串佛珠、2串佛珠。不過呢條咒好長，念1串佛珠已經好多時間㗎啦，要半個鐘頭㗎。咁你好忙嘅日都好，你都要對住嗰杯咒水念21次嚟駁翻佢，唔好斷。念咒嘅時候，你就觀想千手千眼觀音菩薩放5色嘅光去照呢杯水。呢杯水你最好念完咒之後就煲翻滾佢，就咁冚翻住個煲蓋，就等翻喺度。如果煲少咗，你可以每日加添啲新嘅凍水落去，咁保持一杯或者1樽水滿，就傳呢個大悲咒修法俾我嘅人話要念滿120日先至可以用。念呢個咒有一個簡單嘅儀式嘅，呢個儀式其實同密宗嘅儀式有啲差唔多，同密宗嘅儀軌。不過佢當然係比較簡單啲。一開頭就係皈依同埋發心，咁所以你就要合住掌念皈依三寶，皈依觀自在菩薩，咁樣念3次，就係皈依三寶，皈依觀自在菩薩，皈依三寶，皈依觀自在菩薩，皈依三寶，皈依觀自在菩薩。喺念嘅時候，你就要默默發心，話你所有持大悲咒水嘅功德都係愛嚟救度眾生嗰啲病患者嘅，即係話除咗人之外，幾乎家畜有病你都可以去救佢嘅，而且你唔係為咗牟利嘅，唔係話叫你收咗個咒水要攞翻幾多錢俾一杯人咁嘅。咁皈依發心之後，你就念淨法界嘅真言，念3次。據講呢個真言呢，就係愛嚟解除嗰啲水嘅污穢嘅。諗嘅時候，念呢條咒嘅時候，你就諗住自己個心放紅光去照住呢杯水，使個杯水乾淨。個真言好簡單嘅啫，Om Rang，Om Rang，Om Rang， 咁念3次。Rang 嘅意思就即係話係放火去燒咗個杯水，燒咗嗰啲污穢嘢，燒咗啲污糟邋遢嘢。呢個 Rang 就係火嘅種子字。咁然後你念21次6字大明咒。咁然後你念
呢個六字大明咒就係觀音咒啦。Om Mani Padme Hum，Om Mani Padme Hum，Om Mani Padme Hum，咁樣念21次，呢個就係觀世音菩薩嘅咒嚟嘅。念嘅時候，你又諗住嗰個聖觀音個像放光，放白光照落個杯水度，咁跟住你就念大悲咒。念大悲咒嘅時候，你要觀想個菩薩，即係你嗰個觀音像，千手千眼嘅觀音像，個心中放藍、紅、白、黃、綠5色光入呢杯水，就你當做神話又好，真又好啦。有人就真係能夠念到念到個杯大悲咒水滾嘅，起泡嘅。好啦，咁念完咒，你最少念21次呢個大悲咒，或者念1串珠、2串珠，睇你嘅時間而定。咁然後就加持嘅咒水，加持嘅咒水呢，右手就結一隻叫做保手印。呢個保手印就係將右手嘅無名指伸出，用大拇指將其餘嘅3隻手指壓住，咁啊即係突出一隻無名指，突出第4隻手指，佢個尾指嘅隻手指，個尾指隔離嘅隻手指，咁我嚟寫咒字嘅。左手就結一個金剛拳，金剛拳就先將隻手指頭公放喺個掌心，然後將4隻手指頭握實嘅隻拇指，咁就金剛拳啦。當然仲有另外一種金剛拳法，不過呢個就係用呢種金剛拳嘅。咁你就念大悲心咒，呢個大悲心咒就係 Om Panchadahi， 嗱好短 Om Panchadahi， 一面念一面將呢個咒字寫出嚟。呢個咒字當然我而家喺錄音帶冇法子傳俾你，不過喺我哋而家跟住呢餅錄音帶嘅本書觀世音與大悲咒係有印咗呢幾個梵文字出嚟嘅。咁你一面念一面就寫呢幾個咒字喺個大悲咒水嗰度。初學嘅時候可能一邊念一邊寫有困難，但係當你寫熟咗記熟幾個梵文嘅時候，你就好容易寫，唔會影響你念咒噶啦。而因為呢條咒又好短 Om Panchadahi Om Panchadahi Om Panchadahi， 咁你一路幾乎你可以睇住我哋本書嘅梵文一路咁念一路寫，應該係唔係難嘅。咁最後你就結緣就係話合埋2個手掌嚟念一次下邊4句偈。我願以此修持力，利益病難有情眾，三界有情不如一，盡皆解脫成佛道。嗱，呢首偈啊，呢個咁嘅佢嘅意思就係話，佢話我想用我修大悲咒水嘅力嚟利益病難嘅有情眾，有情即係眾生。點解唔叫做眾生，叫做有情呢？咁因為譬如例如植物都有生命，咁我哋又唔算佢做有情呢。譬如一般嚟講動物就係有情感嘅呢，所以我哋就將生物分做有情，唔叫做眾生。三界有情就係欲界、色界、無色界嘅有情，即係包括埋天人、地獄、餓鬼、畜生在內噶啦。佢哋一個都唔淨，我哋希望佢能夠成到佛，咁樣發願回向之後，你就頂一頂禮，咁就呢個法就修完啦。修呢個法就最好係連續120日內早晚都修一次。頭先我都講過，如果嗰日你真係唔得閒，你就最少對住佢杯水，乜嘢儀式都唔做，念21籌大悲咒去駁住佢。咁呢個大悲咒水亦可以用11面觀音嗰個大悲咒去修嘅，不過你供就要供11面觀音嘅像啦，就唔係供千手千眼觀音嘅像啦。即係話用邊一個觀音嘅咒，就要配合邊個觀音嘅像。